喂，你好啊！我哋轉咗酒店啦，呢個係屬於攀拿灣區，如果冇記錯嘅話，但唔係嗰個攀拿喎，唔係 James Bond 嗰個。今次咧，我哋就住呢個27號房嘅，呢個見唔見到嘅咧？哦，係啦，27號房。因為之前我哋 book 之前咧，我哋已經睇咗佢嗰個地圖咧，覺得佢呢個27號咧，呢間房個景係最靚嘅。係咪最少樹遮住我哋個私人泳池？但係我見佢哋譯音好似呢度叫板牙角咁樣。板牙咯咁樣，咁我都係咁樣啫，都係咁樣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入房睇下啦。好開啊！一開門就會見到好大個海咧，當然。但係頭先咧就好天氣嘅，而家就好似開始想落雨啦。因為呢幾日都係咁樣。咁上嘅時間就會落場大雨嘅，咁都會天晴嘅。今日好天嘅，之前就咁。我哋右手邊先，右手邊咧就我哋個浴室啊，幾大個浴缸，唔係呢個係大湯碗嚟嘅，呢個唔係浴缸嚟嘅。最中意有枕頭。咁咧，如果唔怕有嘢咬嘅話咧，就可以大開中門。咁啊，沖涼冇人裝到啦。冇錯啦，打開中門係冇問題㗎。今日會對住我哋嘅私人泳池啊，雖然個泳池仔又細啲，呢間酒店不過唔緊要啦，因為出邊個公眾泳池咧係掠添，係 OK 嘅，好大嘅出邊。咁我都會出去個公眾泳池遊下嘅。咁呢度浸下水咯。冇辦法，因為我貪佢呢間酒店呢區未住過，第一次住，咁啊見到個 view 幾好。咁啊，雖然個泳池細少少，所以今次係唔見咗隻鴨仔啦，得翻你幾隻小鴨，冇咗大鴨。你要帶小鴨嚟咩？係啊，大鴨嚟唔到，咪帶小鴨嚟咯，都好過冇啊。唔緊要啦，10月份係咁噶啦，今次好好噶啦已經，都繼續朝頭早活動，都好多時都陽光普照。嗱，佢呢個好處就係佢啲樹同埋植物唔會黐住個泳池咯，佢隔開咗一段嘢，所以唔會跌晒啲落葉嚟咯。因為上次喺大瑤島嗰度嗰間真係搞唔掂，成個泳池都係樹葉，因為個泳池有係等於冇嘅，即係嘥氣。同埋咧，落到水係見到一個邊界。係 Infinity Pool。講中文得意嘅，好，我哋翻返入去，繼續參觀啊！佢好得意嘅喎，佢啲台啊、凳啊，有好多時咧木頭嚟嘅，有一層的架，咁啊變咗一張可以擺嘢嘅台。即係防水。防水嘅，我的架嚟咯。好，為免有昆蟲走入嚟，閂翻隻門先。雖然唔驚今次，我已經喺七仔買殺蟲水。一人一個洗手盆。如果今次有蜜蜂嘅話咧，我就會懟冧佢噶啦。咁咧呢度呢隻咁靚嘅門後邊咧就唔使開嘅啦，係電機房嚟嘅。咁係咯，唔使爭咯，一人一個洗手盆。但係拖嚟得一個咯，好可惜。兩個咯，頭先咪講咗咧，有兩個洗手間，出邊仲有一個㗎。我見唔到嘅，應該。你見到我帶你睇？你過嚟影咗呢度先啦。應該分開兩個洗手間咧，擺埋一齊咧。唔使大家上呢個拖嚟咯，呢度都係咁樣啦。一罐 villa 嘅有 wing shower 咯，我個人唔會用 wing shower 嘅，得我用嘅啫。哇！大佬連個頭都濕埋。啊，洗埋頭㗎嘛。我唔要咁樣。你中意啦，你冇你喜好嘛，我有啫，唔緊要嘅。好，我哋出翻去睇下我哋間房啦。咁喺房門口有個櫃啦，
咁入邊有都係嗰啲啊，咖啡機啊、餐具啊、壺啊各樣咯。咁啊有個雪櫃仔咯，但係冇冰格咯，咁我雪唔到冰飲威咯，夜晚咁冇計啊。咁啊呢兩支水同呢支奶咧就 free 嘅，每日都有 refill 嘅。都唔飲奶嘅。咁呢支酒咧就因為我老婆生日嘅關係，所以係酒店送嘅。咁呢度呢扎嘢，呢啲我買嚟嘅，呢啲係酒店嘅，咁啊當然要收錢啦。即係民宿有啲房佢係 free 嘅 mini bar，但係我哋呢間房唔係唔 free 嘅，唔知點解。算啦。好，閂埋先。呢度係喎，呢度有廁所。之前我哋睇嗰陣時，我咪成日研究緊呢樣嘢嘅。一早已經知道有啦，講咗俾你聽。我又記咗。冇辦法，我哋睇得太多啦，因為已經睇到我已經唔記得咗邊間打邊間。我成日以為冇嘅，冇咯，有兩個，唔使爭廁所用。衣櫃啊？係咯，成幅牆啊嘛個衣櫃咯。咁兩個咁大個衣櫃，都係有個藤籃俾你落沙灘咯。因為我哋呢度行落去就已經係私人沙灘。有時間行落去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藤籃冇乜特別咯，又冇佢個名冇剩，都係浴袍兩件啦，一貫嘅設備咯。咁大個衣櫃住好多日咩？係啊，佢呢度啲客起碼住一個禮拜嘅最少。好多相。因為佢呢度係間酒店咧，係標榜佢做呢個體重控制嘅，係好多人嚟玩瑜伽，嚟做一個嘅飲食控制啦。但我哋住3日咋，唔好諗多咗。唔係嚟飲食控制，我亦都唔玩瑜伽。好，入翻我哋間房啦。咁啊，有張寫字台啦，咁啱晒老婆可以嚟做梳妝台用，唔使咁屈質啦，可以近有一間。但係小心啲有級，唔好跌倒。咁當然張床梗係有啲擺設㗎啦。跟平時周年紀念兩隻天鵝啦，今次生日就砌咗個幾特別嘅蛋糕擺設咧。我哋都係第一次見要。係啊，未試過砌蛋糕㗎。係咯，冇見過。呢個幾有心思，呢間酒店 OK 嘅，可以嘅。咁啊，個廳有台有凳咁樣咯。咁啊，出邊有個露台咯，個露台個 view 幾好嘅，都係好爽嘅，依然可以望住個無敵大海景，哇！對面都有另外一間酒店咯，就唔知係邊間酒店啊，要查下先知。係啊。嗰邊黑咗啦，啲雲可能飄咗過嗰邊啊，喺嗰邊落好啦。咁啊呢邊可能呢邊天晴啊，咁啊嗰邊慢慢落啦。唔關我事嗱，呢邊係天晴嘅，呢邊有太陽落，我見到。呢度跌咗落去冇嘢嘅，佢就一笪地嚟嘅啫，應該唔會碌咗落去嘅。呢個鐘數應該係咯，咦？出邊有人喺度篤下篤下啦。係喎。好淺水係啊，水退啊，咁啊肯定係。哇，行到好出啊！呢度下邊應該係我哋個沙灘嚟㗎咯喎。右手邊多啲。我呢邊石灘，佢都唔知係OK， 陣間有時間去睇下。咁呢度咯，望翻我哋個泳池仔，算啦，仔仔地。緊要啦，我哋去佢個公眾泳池游水嘛。好，咁我落翻嚟先。哎呀，
今日大致上係咁樣啦，呢間 villa。10月佢個價位唔係好貴，幾錢啊1900幾。哦，1900幾，原來係。咁啊，唔知啊，我哋睇咗太多間，我都唔係好記得究竟。應該係唔過2000。冇啦，都係2000左右嘅啫。係，好唔知好似2100幾，係咁上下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嘅設施，咁嘅 view，咁嘅價錢就都唔貴嘅。咁啊，巴東繁盛咗3日係嘛？呢度避下靜啦。咁啊，跟住嗰3晚去翻太湖啊，半動半靜啊嗰度。嗰度係咯，動靜皆宜都可以叫做嗰個區。咁好啦，都叫做介紹晒㗎啦，已經。咁就咁樣啦。咁啊，再轉酒店就再同大家再介紹另外一間酒店咧。咁我都係3晚石門啊，要啊。好啦，再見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影片。如果有興趣我哋嘅遊記分享，可以去到我哋嘅 blog www.cctravel.com， 又或者歡迎訂閱我哋嘅 YouTube 啊。拜拜。